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同大家直播，同大家互動傾偈啦。因為最近嗰個身體又有啲問題啊，唔係咁好啊。OK，咁我先唔好講呢樣嘢。我今日咧就講呢條片之前咧，我俾大家睇一睇我喺網上睇到嘅一個新聞啦，咁樣啊，就比較少人講嘅呢樣嘢，俾太多人講呢，無謂講啦。大家都睇到啦，係咪喺網上？咁電視又比較少啲人講嘅，大家聽一聽啦。澳洲嘅朋友仔啦，咁啊話喂，你小心啲喎！而家咧係咪好多人咧視中國人啦？咁中國人咧幾十，大家慢慢聽啊！印象咧就係有錢啦，唔出聲啦，死做爛做啦，又唔夠團結啦，絕對就唔係好勇鬥狠啦。最有錢係中國人，最好恰都係中國人。咁估唔到今時今日，哇喺澳洲你都可以指住我哋嘅鼻嚟鬧喎，咁啊發生咩事咧？咁啊係咪喺呢一個 Evergreen 啊？嗰度係叫咩名啊？即係有一個 shopping mall 啊，類似一個都比較唔係啲咩落後嘅小村莊啊嘅地方啦。有兩公婆喺一個休憩用地嗰度，應該算係休憩用地啦，俾一班僆仔襲擊。咁啊最細嗰個11歲啫。當時就係佢兩個一齊俾人哋指罵、叫囂、埋身攻擊。個女人咧。大家可以睇唔睇到啊？即係呢張圖可能唔係好清楚啦。個老公咧係企喺度一路打電話，一路企圖阻止7個僆仔男女襲擊佢老婆，有踢頭啦、踢身體啦，同埋叫做係咪摔抱啊？笪落地一齊摔角柔道啦，咁啊埋身肉搏。佢老婆係一個人寡不敵眾，俾人哋打咗喺個地下度，仲要不停個頭啦、踢個肚啦、踢個身啦，咁個男人係由頭到尾咧，淨係離開2米嘅安全距離阻止，同埋一路打緊電話。我唔知佢報警啊定咁點解唔幫手咧？嗱，有好多嘅專業人士咧出嚟分析咧，就高度讚揚呢個老公，就係話澳洲呢個國家咧係非常之頭痛呢一班未滿18歲。冇呢一個係咪叫咩行為能力嘅人士啊？佢哋係極度受保護嘅。如果你反抗嘅時候，令到對方有即係大嘅損傷，又係你錯。如果對方已經離開咗，冇對你造成呢一個身體嘅嚴重傷害啦，而你去追佢或者去跟蹤佢，又係你錯。反正你點都係錯。呢個老公嘅做法係啱，因為佢係即刻報警。報警嚟咗之後，邊個錯啊？咁啊，梗係包容佢哋啦。咁日未喐手，佢哋赤手空拳咧。如果你哋有任何嘅過激嘅反應咧，都係你唔啱。哇！咁啊冇得講噶喎，即係任佢玩嘅喎。到一個比較叫做叫中間少少啦，就第一唔好去呢啲僆仔會出現嘅地方啦，即係咩公園啊、休憩用地啊、大型嘅熱鬧嘅地方可以，但係唔可以去啲後巷。仲有而家你唔係淨係避啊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哋 Chinese 呢一個好勇鬥狠，唔會尋釁滋事啊，但係佢哋會嚟搶啊，即係有。其中啦，唔係淨係呢7條僆仔啦，有好多嘅就效法咯。喂，大佬，你7條友打個 Chinese 打到佢咁樣，都可以冇事嘅，血流披面，成身都係血嘅，咁都冇。如果佢可以咁做，就證明冇老豆老母，有爺生冇乸㗎，冇點會 expect 差佬放咗佢之後，佢翻屋企會受到教訓。基本上就係一個標榜啊嗱，青少年咧做呢啲嘢咧係會冇下場噶，冇呢一個應該受嘅刑罰噶，因為咧我未成年就係一個好好嘅免死金牌，其實同白卡一樣啫嘛，只不過佢哋係一群白卡。其實你係鼓吹緊佢哋去犯事噶喎。咁然後咪又有咯，今次勁啦，佢唔係淨係打啦，打鬧可能。好啊，咁多先啦，我怕聽得太多大家悶。下邊仲有幾單嘅，如果大家唔怕悶咧，我俾大家再聽下啦。呢啲咁嘅我覺得唔新鮮嘅，即係亦都係佢講得好真嘅啊！因為我
大約喺10幾年前，我係遇過呢種事發生嘅。呢啲事咧，其實咧冇講多嘅，完全係有呢事，唔好話澳洲呢度都有啊。呢啲咁嘅事咧，係我係喺大約10幾年前係發生過喺我身上。當然我係冇嗰個女人咁唔好彩，俾佢打到咁啦。一來我自己係識功夫，二來我係唔會俾佢咁樣打到我啦。我係好彩啦，我冇咁好似個女人咁樣。係嗰陣時，大約10幾年前咧，我幾個女仲好細，大約係幾歲嘅。咁我帶佢去一個公園度玩啊，又係見到個10幾歲嗰啲啊，13、14、15歲嗰啲衰仔啊，揸住支咁長嘅樹枝，雖然嗰啲樹枝係執嘅，但係咁粗啊，咁粗啊，走埋嚟想幫我哋咁，即係咁想幫我哋。我當然梗係唔會俾啦，我即刻要叫我個女行開，我即刻指住佢，我 no 放低，嚇佢，大聲指住佢，跟住佢啊驚驚地。其實我已經有，我唔會俾佢打噶。佢如果真係搏埋嚟，我一定還手，唔會俾你搏到噶嘛，係咪啊？我自己一來係識功夫，係咪點會俾你搏到我啊？但係2、3個啊，雖然係嗰啲樹枝都好粗嘅，所以佢執翻嚟啊，即係咁想我嚟幫我，指住佢，我 no 放低。我話你咁冇家教啊！指住佢，好惡咁指住佢，咁啊有少少驚我啦，咁啊行咗去都唔服噶，仲喺度咁啊口噏噏咁鬧啊！呢啲咁嘅戰爭咧，其實好多噶，唔好講澳洲啊，呢度都有啊，都係嗰句啊，又係講翻我呢句話，睇下你時唔時運高。咁有啲人話，我從來未發生過，咁你好彩啦，我話冇咁大聲，你好彩啫。唔係呢個社會冇呢樣嘢發生啊嘛，係咪啊？其實喺20年前啊，大約我有一次又係咁樣。當時我個外甥仔仲好細個，而家嘅蝦去唔到啦，而家係好好打噶。當時就好細個，我就同佢去嗰啲叫做嗰啲小鎮咧，就好多嗰啲 Expo 啊，細型嗰啲，即係有啲機動遊戲玩下咧，嗰啲咁樣。咁我當然嗰啲地方又係好少華人啦。咁我帶佢去啊，嗰陣時，大約係20年前，可能佢都唔記得咗啦。又係有一班嘅行埋嚟圍住我哋，噏三噏四咁樣，又係嗰句啊，佢又係唔三唔四啊，侮辱亞洲人啊，講嘅嗰啲衰嘢又係。咁啊，跟住呢件事咁啊，哇，佢冇打我哋，佢喐動口啫，個口咁樣口噏噏住就冇喐手打我哋。咁啊，鬧翻嚟幾句就算啦，咁行咗去都冇發生。當時我記得我翻屋企講啊，我屋企人都唔信啊，即係好奇怪咁望住我，覺得要冇呢件事發生嘅，就係咁。呢度啲華人就係咁，明明係有呢件事發生都好啦，佢都係鴕鳥戰沙堆啊，冇咁易發生嘅，好嘅，你唔好講衰洋人，真係好似呢樣嘢。所以嗱，次我揾到呢個新聞咧，唔係我講噶啦，不過係人哋條片，我唔好意思，即係轉發出嚟，侵權人哋唔好，所以我先翻放佢嘅語音俾大家聽下啫。但唔係代表冇呢啲事發生噶嘛，係有噶嘛，仲有幾個故事啊。如果大家唔悶，可以放俾大家聽下。可唔可以大家聽下啦？另外一個故事啦，又另外有幾個故事添啊。我打佢咧，佢嚟搶嘢嘅時候，人哋4條僆仔你得1個，咁點打？如果我打得到咧，總之我葉問上身啦，咁點啊？嗱，有另外一個，因為好多小紅書嗰啲全部咧清一色洗。大家慢慢聽下啦。一個男人佢留言啦，佢話佢曾經咧喺一個超級市場啊，唔係好荒蕪啊，咩後巷啊，一個人都冇啊，街燈昏暗，唔係嗰啲 case 啊，係日光日白嘅停車場門口，已經人哋露天好大嗰啲 parking 嗰啲停車場，行2步就已經入到去嗰個 supermarket。佢入緊去嘅時候咧，突然間有一個嗰啲靚妹就走過嚟咧，喺佢隔離咁樣啦，即係逆對面行過嚟，行到埋嚟嗰陣咧，突然間喺佢耳邊咧就咁樣一個好大嘅聲量咁樣喺。佢係一個咩人咧？佢係一個1.8米幾做 gym 好 force 嘅好有肌肉嘅男士，中年30零歲嘅男士。佢話佢係對住嗰幾個唔知可以俾咩反應，嗰個靚妹咧叫完之後咧就喺隔離成班人咧喺度笑，然後咧嗰個人當然係好興啦，咁啊諗住上前去鬧翻佢嘅時候咧，
個僆妹都幾醒喎，匿埋咧就成班人有一個高啲嘅男仔佢企出嚟擋住喺前邊，咁當然佢哋都係冇一啲肢體嘅去攻擊佢，就係喺度笑咗成班人咧咁樣笑。哦，咁如果10個咁佢又唔敢恰你啦，咁原來一個成年嘅壯漢佢哋都係會咁樣喎，都會攻擊嘅喎。就算我唔喺澳洲咧，我覺得真係把幾火啊！即係難怪有啲咧喺澳洲嘅人都會覺得，好小事啫，咁梗係啦，唔打你咪冇事咯，打你睇下，唔影響到你咪冇嘢。如果打你個僆仔同打你老婆，係咁咪點啊？一個打唔過，我淨係捉住一個打，非死執。嗱，呢個女人啊講有句話真係講得啱嘅吓，有人覺得唔關你事，唔係打你啊嘛，打到你就知啊，人唔係成日都咁時運高嘅，不過有好多人咧，特別係華人啊，我唔知點解啊，多嗰啲就算俾人恰咗都唔敢認噶，佢覺得好瘀啊，冇啲事發生啊，咁啊你好彩啊，你成日一班人行嘅，6尺幾嘅，周身紋身嘅，或者即係冇人搞你嘅，你普通斯斯文文嘅一個人兩個人，特別你係外籍人士，冇人搞過你，我真係唔信啊！喺外國生活冇俾人串過，對唔住，我唔信啊！喂，其實手咧同埋牙咧都係好好嘅武器嚟嘅，大家要真係善用啊！我輸2隻牙，我都要買你一隻耳仔啦。所以即係睇下呢啲咁樣嘅僆仔遇到啲咩人咯。你話如果咁我就講一講呢個佢又講俾人打嗰個人。嗰個老公又唔敢幫手，就等個老婆俾人打到爆晒光，俾幾個衰仔，跟住佢又淨係打電話啦。其實，人哋喐得你就唔好諗咩犯法律噶啦，保護到自己先啦。你命都冇，你仲講乜嘢犯唔法律嘅？係咪先？咁佢呢度講，佢係話可能個女人老公都怕或者乜嘢。其實人好難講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唔怪啲人話有事上嚟會怕或者唔識打交，正常啊，因為佢有啲人一生人都未打過交，尤其我哋東方人好多好斯文，一世咩，即係好似我老豆一世人都未打過交，唔出奇噶。有冇學過功夫？冇呢個咁嘅搏擊嗰個技術，咁佢梗係會驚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好驚係正常噶啊。咁所以學功夫有冇用咧？係咪都係講翻嗰句？咁你有冇用咧？咁咁你而家冇事發生，你覺得冇用噶係咪？但有事發生就有用啊！即係講翻我自己，當年我又俾人襲擊，馬條友6尺幾喎，大份過我好多喎，重我1倍都有，起碼有200磅啊！如果我係唔識保護我自己，我係冇跟過梁一仲學過功夫，死咗啦！嗰日真係死咗啦！或者嗰日我反應慢啲，我都可能係2個故事啊！不過當年係操得行啊！成日操喺館度同啲徒弟而家當然身手冇咁好啦。台嗰個女人就話都好用啊，我覺得。如果發生喺身上咧，就用牙用乜嘢去手指甲去還擊咁樣，咁都係嘅。當你唔識功夫嗰陣時嘅，咁用牙用手指甲還擊都係一個方法嘅，係咪？但係問題你唔識，你入唔到人哋嘅喎，因為對方係有手有腳去阻住你啊嘛，你係埋唔到去咬佢嘅喎，係咪啊？咁因為就呢度咁嘅呢個咁嘅故事，咁我就有啲嘢要還翻俾大家啦。其實因為我網友吹咗我好多次啊，呢度反而唔多人吹，中西武上冇乜留言嘅，話蔡師傅你應該講下我哋學咗詠春要打啦，喺條街度點樣能夠將詠春可以易啲用到出嚟可以用得到啦，起碼今日講一講我哋詠春喺啲街度點樣能夠簡單地用得到出嚟。